景區。嗱，各位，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嗰個高雄。高雄呢一個地方咧就係以前就係嗰個象成宮喺嗰度駐紮兵營嘅咁嘅一個地方。咁而家咧仲遺留咗好多嗰啲咁嘅古圍牆等等嘅嘢。咁我哋咧就順便行過隔離嗰個叫做伴水河鄉嗰個公園。睇唔睇到啊？哇，兩個塔，雙子塔哇，一條龍，一隻虎咁咧喺個龍口入，喺個虎口出。咁你就可以解除一生嘅叫做咩？嗰個厄運咁正式係鐵虎海鐵虎海啦，係咪咁呢個公園整得幾靚下嘅，睇落去好多人嘅喎，啲遊客人山人海喎，好多人嘅喎你睇下吳賴時乜到係嘛？手舞足蹈歡欣起舞係嘛？真係你仲有幾隻鴨仔喎？係咪野生，因為人養咁唔知啦。幾隻水鴨仔，好啦，咁我哋繼續行。哇！啲番鴨喎，有啲番鴨嚟嘅。番鴨兩隻都番鴨。呢度兩隻都番鴨嚟嘅嗱。番鴨嚟嘅。一隻公一隻乸。唔知。嗰度啲水度係啲水鴨嚟喎。係啦，應該係人哋。呢兩隻係咩？應該係人哋養㗎啦，呢啲都係人養㗎啦。佢都唔怕人嘅嗬？怕乜啫？嗰啲番鴨唔怕人嘅，唔驚人嘅。整緊啊？冇嘢。哦，咁啊。冇嘢睇我要行到去影係啦。呢啲又係呢啲番鴨嚟㗎。係啦，全部人哋有啲人養嘅。唔係，我以為係野生嘅嗰啲咩水鴨、天鵝都唔係。嗰啲番鴨仔係人養嘅啫嘛嗱。仲有人喺度釣魚喎。佢唔係喺度食喎，佢好似放翻落去喎。仲有人喺度釣魚喎。呢度好多隻水鴨。係咩？好啦，仲有呢笪地方行埋先。行埋佢先。呢個水上亭閣啦，係嘛？仲有條水上嘅水上嘅天橋呢度哇好多呢度好多隻。呢度仙女呢個仙女下凡呢個點啊？